大家好，又係我為食貓。我今日咧帶大家去深圳呢個華強北中航城去食一間咧壽喜燒。睇片之前請大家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多謝大家支持。今次咧帶大家去呢一間就係一歲和牛壽喜燒，佢嘅價錢咧真係好抵㗎，仲包埋水果甜品啊、雪糕啊、和牛啊，哇！真係好多選擇啊，真係好抵啊！呢間壽喜燒嘅鋪頭咧就喺中航城君上店嘅4樓。佢都好方便㗎，而家我哋喺門口度咧就見到有好多嘢食嘅，價錢咧就由149蚊起咧就可以食到安格斯牛，加多40蚊咧仲可以任食海鮮喎。而家咧我哋又坐低咗啦，咁佢入邊咧其實有好多位嘅，位置都幾寬敞嘅，咁坐低咧都唔逼夾。話咁快，我哋叫嘅安格斯牛肉同埋豬肉又到咗啦，我哋叫咗一份壽司熟食又到咗啦。佢呢個賣相都幾靚嘅，同埋呢佢有個熱盤托住嘅喎，就保溫嘅。而家我哋見到呢個係卷物嚟嘅，特別之處呢，佢就係有個榴蓮肉呢擺喺上邊。呢種壽司呢，我都係第一次食咋，但係有幾格嘅喎。話咁快個湯底又到咗啦，我哋咧就叫咗2種口味嘅湯底，因為可以揀2種口味嘅。咁一個咧就係花膠雞湯，就係黃色呢一邊嘅花膠雞湯，另一邊咧就係壽喜燒湯底。而家呢一份咧就係雪花牛上腦嘅牛肉，咁佢每一份咧上嚟咧都係2-3塊嘅啫。而家咧我就放咗喺壽喜燒個湯底嗰度，睇下咩味道先。等咗10零秒啦，咁個牛肉就熟啦，咁我就想試下呢個壽喜燒嘅味道係點樣嘅。哇，其實個淥完呢，其實都幾嫩喎，望落去仲係有少少粉紅色嘅。哇，我食咗一啖之後呢，佢真係呢，哇，好有牛味啊，同埋呢，佢有少少甜甜地嘅。另一邊嘅花膠湯底呢，我食咗之後呢，哇，仲個牛味仲突出咗啊！因為佢唔甜啊嘛，所以我都幾中意呢一個湯底嘅。我喺出邊自助區咧就攞咗呢個挑花嘅龍蝦丸翻嚟啊！哇，佢個賣相咧真係好靚，係一朵玫瑰花嚟。咁我帶大家去自助區嗰度睇下有咩食先。咁自助區裡面嗰啲食物咧就係任你攞嘅。咁有蔬菜啊、丸類啊，有鳳爪啊。仲有獅子狗卷啊、粟米啊、芋絲啊，仲有呢個黑柏葉都仲有嘅。呢一邊呢，仲有冬菇啊，各種嘅蔬菜類啊，都幾多選擇㗎喎。咁呢個100零蚊呢，仲有咁多嘅自助任你食啊，都幾抵嘅。飲品方面，其實個雪櫃都好多選擇嘅，有各種嘅啤酒啊、汽水啊、果汁啊、梳打水啊、茶啊，哇，任君選擇啊！想攞邊支就攞邊支啊！真係其實好多選擇啊！全部咧都係任飲任食嘅。水果方面咧，其實嘅選擇都好多㗎。我哋而家見到咧有西瓜啊、火龍果啊、芒果啊、提子啊、橙啊，哇！各種嘅水果呢，其實都係好新鮮嘅，見佢都係好吸引㗎。我就最中意佢嘅哈密瓜啊、芒果啊、西瓜啊，真係好甜啊佢，因為食得出呢，佢係嗰個新鮮度呢係非常之新鮮嘅。我哋而家呢見到呢一份肉呢，就係黑和牛嘅卡路比，即係 short rib。等我試下呢個黑毛牛係咩味道先，我就放咗喺呢個壽喜燒嘅湯底，同埋呢，我加咗呢個蝦滑啊！而家見到呢個蝦滑呢，都係任食嘅，任叫任食。哇！呢個黑毛牛呢，入口呢，個牛味真係好重啊，同埋有少少嚼口。100幾十蚊呢，食到呢個質素呢，其實都唔錯啦。
食飽咗咧就想飲杯咖啡，咁啱咧呢度真係有杯咖啡機喎，有奶茶咖啡俾大家揀嘅。咁另外咧又見到呢個珍珠奶茶機喎，哇真係好少有啊！想飲清酒嘅朋友咧呢度都有得飲。另外甜品方面咧，其實佢嘅選擇都幾多嘅，有呢啲芝士切餅啊，下面仲見到有榴蓮大福。如果唔中意食榴蓮嘅朋友呢，都有其他選擇嘅。隔離呢，就已經有芝士切餅，仲有紫薯蛋撻同埋呢個綠茶泡芙。如果唔想食甜品嘅朋友呢，仲有其他嘅，就係雪糕啦。雪糕方面呢，都有好幾隻味道㗎，有5個味道俾大家選擇嘅，有綠茶、雲呢拿、芒果啊、朱古力啊。哇，選擇都幾多喎！我就攞咗幾款甜品試俾大家睇嘅。呢一個呢就係 Tiramisu 嚟嘅，佢切到呢就係細細塊嘅，咁樣呢你就可以試唔同口味嘅甜品啦。呢個呢就係星星人嘅蛋糕仔啊！哇，真係好靚啊！小朋友呢見到呢一定中意啊！就算大人呢都好中意啊！呢個蛋糕仔呢真係好靚啊！我仲攞咗呢個綠茶朱古力脆脆，佢嘅甜品呢真係好精緻啊，同埋都幾好食嘅。跟住呢，我又攞咗3球雪糕喎，佢個雪糕呢真係值得一讚啊！今條片有介紹到差唔多啦，140幾蚊呢，任食呢啲牛肉啊、火鍋啊、甜品啊，真係超抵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就可以過嚟食。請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嘅頻道，仲要 share 出去俾你哋嘅朋友，咁樣呢，我就有拍片嘅動力。多謝大家支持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